其實不經不覺係已經係有10年，但係呢10年裏邊咧，我真係唔知做乜。但係咧，老師每一次咧都鼓勵佢講咩咧？佢話：你唔好以為你冇進步，其實你個進步咧，你可以睇個鐘，你見唔見啲針喐？但係其實喐緊㗎，所以咧你唔好話你啲字冇進步，其實係你睇唔到嘅進步。咁呢個都係老師曾經同我講過一句説話。佢再有同我講啦，佢話我英文名叫 Anita， 佢叫我 Anita 嘅。Anita， 如果咧你寫嘅字我唔出聲咧，即係我唔滿意㗎啦。如果我出聲講咧，就一定你有啲嘢做得唔好，就係咁。咁啊，仲有咧，我就係中意我淨係好知道我老師中意食辣椒油嘅。我亦都每一次咧行過朝廳咧，有機會佢哋有空樽咧，我就會攞一罐辣椒油俾佢，一樽辣椒油俾佢嘅。咁所以咧，佢都佢會食晒㗎，佢話俾我聽。咁仲有咧，有一年嘅即係中秋節，送一盒月餅俾佢。佢幾個月之後，佢同我講，佢話好多謝你呢一盒月餅，佢揾翻佢一個好耐冇講嘢嘅朋友。咁呢啲都係老師生前同我講過嘅説話。我希望咧，你哋唔好覺，即係我心目中好記得嘅。咁就希望你哋聽嚟咧都唔好覺得好無聊咯。咁實在喺我心裏面。咁我多謝各位。跟住阿師叔話係咪？